主席，我哋今次咧可能講緊幾個問題，一個咧就係議會裏頭嘅混亂問題，另一個就係個不信任動議問題。有關議會混亂咧，我入嚟嘅時候咧，我都冇諗過咧個議會咧可以混亂成咁嘅。咁啊好多議員咧即係問我有冇後悔入嚟呢個議會咁啊。但係我覺得呢個問題係一個大局嘅使然。喺東北呢件事上面咧。政府強行要立法會財務委員會喺呢個時候去通過，其實係令到整個形勢非常之緊張。我哋係好想喺嗰個過程裏頭咧係促進分歧嘅收窄。包括我哋同主席吳亮星議員咧都商量啦，我自己亦都同即係政府高層都直接反映過啦，希望能夠咧係將個議程調一調。如果調動咗嘅話咧，我哋整個立法會財務委員會個壓力咧就會可以放鬆好多。但係咧係政府嘅強硬態度，令到咧呢度嗰個變成咗壓力煲。我覺得呢個咧係責任咧，第一首先咧係政府喺整個處理問題上面咧係唔能夠咧係即係有一個柔軟嘅身段，同埋咧係真係處理事情嘅緩急先後嘅一個好判斷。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即係今次嘅不信任動議。如果我喺睇不信任動議嘅時候咧，我覺得最主要考慮嘅咧係兩點：第一，主席係咪公正；第二，主席係咪勝任。勝任嘅意思係包括咧就係能唔能夠按照議事嘅規則，好好咁推進會議，進行有意義嘅討論。喺整個過程當中咧，我覺得有幾個明顯問題。其實頭先好多議員咧都提及過好多問題㗎啦。包括咗第一樣咧，我覺得吳亮星議員咧係好重視效率，好快咧係想要通過，咁可能同政府即係心急有關係。但另一方面咧，我喺呢個議會裏頭咧，我哋唔係淨係要結論嘅。如果淨係要結論嘅話，我哋係坐埋一齊投票咁咪完啦，係嘛？我哋其實好需要呢一個充分嘅討論，呢個先至係會議意義，亦都係體現出咧議員能夠咧係對政府咧進行一個好嘅監察。咁但係呢方面嗰個推進個討論方面咧，我覺得呢方面係做得比較弱嘅。但係喺公正方面咧，呢個係一個大問題啦。時間上面咧，個投票時間咧由1分鐘延長到接近2分鐘，呢個咧大家都睇得到。另外咧，驅逐議員嗰個手法咧係進退失據咧，呢啲其實都令到咧係議員咧整體地係喪失咗對即係主席嗰個信任，可能唔係整體啦，即係起碼即係相當一部分。另外咧，市民嘅信心咧亦都喪失咗，呢個咧係對我哋咧